好啦喎，今日咧又為大家即係獻上呢個主嘅旅程啊。今次咧呢段經文就好短嘅，得8句啊。咁但係裏邊有啲嘢就好多人都誤會咗啊。究竟基督徒嗰啲禱告係咪即係等於走去品神咧？拎隻燒雞去拜神？咁有咩分別咧嚇？咁嗱呢一度咧就幾精彩㗎。咁攞出嚟講下啦嚇。咁同大家即係亦都拜個年啦嚇。咁心想事成喎嚇。咁好多人都想心想事成㗎啦，係咪啊？咁同禱告有咩關咧？咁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咯喎。好，咁嗱，又係同個主個旅程啊。記得上次就係講到left behind 咁就係一個就上咗去，一個就留翻喺度，係啦。咁就原來咧主再來嗰陣時候喺聖經嚟講就係末日㗎啦。咁所以咧即係有人想去快啲嚟，有人想去遲啲先嚟咁即係睇下你係從邊個角度去睇啦。咁其實呢一個話末日或者咩咧，其實同之前好即係再幾次之前咧就講到一了不能百了嗰個，其實係即係 game not over game 係唔會 over 嘅，即係我哋嘅所以話個 being 啦我用個 being 我哋嘅存在咁當然身體存在係其中一部分，仲有靈魂存在係第二部分咁身體走咗唔代表我靈魂會走嘅喎就係 not game over 就係呢樣意思啦。咁但係上次嗰個 message 講到話撇下來嗰陣時候就即係從聖經另外一個地方提醒我哋咧，就原來我哋被提即係嗰個 terms 叫 rapture 叫被提嗰陣時候咧，其實我哋係有身體嘅喎。我仲講到話可以穿牆過壁，係啦。咁其實如果你有讀一啲比較高級少少嘅物理嘅話咧，你就會知道喺咩情況下你可以穿牆過壁。其實嗰啲叫電子啦其實都可以穿牆過壁嘅喎咁anyway 呢度我唔長講住咁所以咧就其實嗰個即係主耶穌一路即係其實一路講嗰時候咧，背後有一個永恆嘅概念喺背後嘅咁所以咧就呢個同大家交代下。咁然後咧佢一完咗之前講嘅嘢咧，就開始其實佢用喺另外一個場景㗎啦。其實而家呢個咧就係另外一個場景咯。咁佢講咗啲咩咧？咁樣咁咧我就讀俾大家聽得8節嘅啫。我讀一次咁好咁佢話咧就耶穌咧設咗一個比喻係要人常常禱告不可灰心咁佢話嗱，有個城咧就有個官佢又唔怕神，又唔尊重世人嘅咁咧呢個城裏又有個寡婦常常去到佢嗰度咧就話：喂，我有個對頭求你給我伸冤，係啦give me the justice，OK 咁佢多日都不准，係啦。咁後來心裏諗下即係我雖然又唔怕神，又唔尊重世人就因為呢個寡婦時時煩擾我我就給他伸冤啦，免得佢常來纏磨我，係啦，時煩我。咁主說你們聽這個不義嘅官所說嘅話，咁神嘅選民晝夜呼籲他，係咪他縱然為他們忍了多時豈不終久給他們伸冤呢？咁樣咁我話俾你哋聽要快快地給他們伸冤了然而人子來的時候遇得見世上有信德的嗎？咁樣咁呢個信德其實就係 faith 咁解咁好，咁就得8句嘅啫。哇！咁呢個好似死翳爛翳咁樣翳上帝係咪咁就咁始終有一日佢都要即係答應我哋啦，咁樣係咪嗱？如果我哋用一個外教人即係好似頭先我講話，以前香港見到啲其他人喺度裝香拜神用嗰個角度去睇呢段經文嘅話咧，你就話唔好啦，日日走去品神煩住佢，最後佢都要即係為我出公道咁樣答我禱告咁樣啦嗱，如果你咁睇咧，咁就
就唔係好啱啦嚇。OK， 咁啊嗱，要記住話呢個係比喻啊，咁其實呢個比喻咧，只係勸我哋常常禱告，不可灰心唔好灰心，要常常禱告咁樣。好啦，咁就咁啊讀咗啦，咁我就整體上咁啊同大家交代下啦，等大家知道下究竟係即係禱告係乜嘢一回事咧？嗱，呢度都冇用禱告呢個字嘅喎，佢只有話即係呼籲呼籲上帝為佢伸冤啊嘛。嗱，伸冤咧喺呢度咧，即係代表即係一個公義啦即係話喂，有人即係佔我便宜，喂，揾人出頭幫我討回公道咁嘅意思嘅啫就唔係話我今日咧就即係個唔係好舒服，我想其實要食粥嘅咁但係我想食牛扒，喂，上帝幫忙可唔可以整翻好個胃等我食牛扒咧？咁樣嗱，呢一種咧同公義好似冇乜關係係嘛？好似係你自己嘅興趣你自己嘅要求啫，係咪咁喺呢一度聖經講呢個咧係個公義公義嘅事件。不過你都可以即係 generalize 佢當佢係一個禱告咁樣嚟講啦好，咁就同我哋嘅品神有咩分別咧？咁第一件事咧，我想即係提一提咧，就係呢本聖經係啦，呢本聖經咁咧佢係第一章咧就係創世記啦咁最後嗰章咧就係啟示錄喎又係講到末世噶啦，末日噶咯喎咁由即係神創造天地講到佢即係末日咁啟示錄嘛係咪咁咧由頭到尾其實經過好幾千年噶啦咁當然啦裏邊有分新舊約啦咁即係想提一提咧就係究竟呢本嘢係點樣嚟嘅咧咁樣咁同呢個禱告有咩關咧咁等大家明一明啦就係其實咧裏邊寫嘅嘢咧都係咧咁多千年嘅人同上帝經歷過寫低嘅係啦，即係佢唔會寫埋啲無謂嘢，佢又唔係歷史書而呢一班人咧經歷過戰亂即係又有瘟疫又經歷過水災又經歷呢樣又經歷嗰樣，而嗰啲人經歷同上帝一齊經歷呢啲嘢嗰啲經歷啲心得就寫低喺呢度嘅。OK， 咁咧就幾千年前嘅人咧，其實啲人對上帝唔係好認識嘅喎。好似而家我好似同你實牙實齒講到好實在係咪其實我係由呢本嘢度學翻嚟嘅啫，係啦，都係啲前人寫低嘅嘢，係啦，寫低佢話上帝係咁，你又上帝係咁，上帝係咁，咁你咪自己試下咯。咦，原來係得嘅噃咁就係積累落嚟嘅一點一滴咁其實咧呢本嘢好似好大，其實都唔夠多即係你希望咧就係喺唔同場景下究竟上帝係會點樣做嘅咧點樣幫啲人嘅咧，或者啲人係點樣去求上帝嘅咧上帝係點幫佢嘅咧呢度咧就寫得清清楚楚啦。嗱，呢啲就係可以話係記錄嚟嘅啦咁所以咧咁即係我今日能夠講得咁詳細咁清楚咧，就係因為呢本書係啦，因為呢度寫低好多人以前嘅經歷。好啦，咁講到禱告咧，其實咧可能下一次可能同大家分享就係創世記啦因為咧創世記係成本聖經嘅開端啦第一本書啦，而你會發現當時啲人咧係唔認識上帝嘅，係啦。咁喺佢認識嘅過程裏邊咧，裏邊有個重要人物咧，就叫做亞伯拉罕唔重要你唔識佢冇所謂你可以話佢係信心之父。其實裏邊咧有一個好好嘅故事嘅不過今日咧就唔講啦，到我講創世記嗰時，我先再講將嗰個故事咧一五一十講俾你聽。其實即係講到創世記，咁即係話後邊寫嗰啲人都係睇創世記㗎啦我今日又係睇創世記，即係千零二千年啲人又係睇創世記，都係咁樣學翻嚟嘅啫噃。係你唔好以為呢度我哋啲人係特殊嘅，特別有即係多啲知識，冇
冇噶，大家都係睇埋同一本書噶。我可以話俾你聽，你喺創世記裏邊揾到嗰啲嘢咧，其實新約全部都有講，聖經亦即係耶穌一樣有講嘅噃。好啦，咁啊講咗一大堆咧，我想同大家講一樣嘢。其實呢個故事其實係喺創世記裏邊有嘅，今日我就唔用佢嚟講，我用另外一個見證同大家講啊。咁大家去反省下啊，究竟禱告係乜嘢嘢咧？咁樣好啦，咁咧嗱呢個就係我個牧師喎啊。咁嗰時咧佢就開荒啊，開荒嘅意思即係話去一啲荒蕪嘅地方傳道啊，係啦。咁呢啲地方咧就係要經過即係啲好窄嘅山路啊，左穿右插，先至去到一個好啲嗰啲叫咩啊？叫我唔記得咗嗰個蘭州定乜嘢，即係啲好偏遠嘅地方嚟嘅。嗰度地方咧係當然冇屋啊，乜都冇，你自己揾個山窿自己裏邊住啦嚇咁即係佢有感召啦嚇，即係上帝叫佢嗰度傳道咁樣。好啦，咁就其實佢係有人識得佢喺另外一個村嘅，但係另外一個村嘅人要接濟佢咧，起碼要行兩日先到嘅噃，係啦。好，咁咧就即係話佢最近嘅村莊就係要行2日先到嘅。佢要服侍嘅地方咧就係又係嗰啲即係好偏遠嘅地方。咁啊，牧師就即係其實仲有個幫手嘅嚇。咁佢哋一齊就住喺嗰啲即係茅屋啊，定嗰啲咁噶啦，即係好簡陋噶啦嚇。咁啊，當然即係冇乜嘢食噶啦，係咪？咁就差唔多啦。佢真係食到最後一粒米啦，最後一粒米都食埋啦。咁禱告啦，係咪啊？咁佢同佢個助手一齊禱告啊。咁啊禱告咁啊唔使問阿貴啦。咁佢哋禱告梗係求上帝，喂，我哋就冇嘢食咯喎，我哋就嚟餓死咯喎即係可能捱多1-2日就會餓死噶啦，即係求主保守啦咁樣啊。好啦喎，咁啊祈禱啦咁祈完啦，咁啊繼續做嘢啦咁啊做嘢啦。好啦，咁啊第二朝佢嘅門一開，咦，門口有堆嘢食喎即係又有米啊，有啲水果啊，有啲肉啊咁樣啦哇，咁樣即係咁你信唔信禱告啊？咁啊當然牧師一見佢就知道感謝主啦咁啊當然啦，咁啊佢哋餓唔死啦，咁啊繼續做嘢啦好啦，咁啊嗱呢個見證就講完啦究竟有啲咩意思啦咁啊通常嗰啲後話啦即係個 punchline 你要留心咯喎。頭先我咪講過最近嘅地方都係要行2日佢一禱告就有食物到。咁當然喺聖經裏邊聖經係有啲好特殊嘅神蹟好似譬如話咧，其中咧裏邊咧有隻烏鴉佢會擔一啲肉去接濟嗰個先知嘅喎嗱，咁嗰隻雀仔咧就即係厲害咁機靈嘅係咪咁喺呢個情況下咧好明顯啦，你有個兜有啲嘢放落去，嗰啲梗係人做㗎啦，係咪？咁但係神蹟從何來咧？就係即係話咧，有個人喺牧師未禱告之前已經起程啦，一早行緊，然後牧師食完佢禱告，瞓咗一覺，嗰個人去到啦，放低走咗。咦？咁嘅意思即係乜嘢咧？究竟係上帝聽禱告還是係牧師聽上帝咧？就係咩咧？其實呢個咧好多人都誤會咗禱告咧，就係嗌上帝，哎呀幫我呢樣，邊樣嗰樣係啦。咁上帝就聽咗你之後就做一啲嘢，為你做一啲嘢咁樣。呢啲咧就係外教人嘅思想聖經唔係咁樣噶噃咁究竟我問你啦，係牧師禱告嗰時，嗰個人知道然後帶嘢嚟？唔係喎，嗰個人一早已經行緊噶啦噃，一早已經出咗發噶啦，一日牧師先至禱告。咁所以究竟係上帝聽禱告定係牧師聽到上帝講嘢啦？其實係點樣理解呢樣嘢咧？其實係咩咧？禱告而家好啦，咁你呢個見證你明咗咧，你就知道唔係一般我哋
以為嗰種品神嗰種咧嚇。真正嘅禱告係咩咧？其實係一個對話嚟嘅，係啦，一個對話，即係話咧，你個心咧就有啲事，咁但係就同人傾又得，又可以揾上帝同你傾又得，咁你同上帝傾偈，咁當然啦，咁你梗係講話，喂，我個胃唔係好舒服喎，上帝，咁你又想食牛扒啊咁樣啊，即係你當你有一個咁樣嘅諗法啦嚇，咁你試下同上帝傾，咁通常啲人咧只係focus 即係着重喺佢要嘅啲嘢嗰度嘅，佢哋通常就係着重佢要講嘅嘢，主啊幫一幫搞掂我個胃，嗱喂，搞掂佢個胃咧係佢自己嘅諗法嚟嘅啫噃，上帝有冇講話要幫佢搞掂個胃啊？咁呢個佢咪講啦，我個胃痛，但係我又想食牛扒啊，即係當係咁樣噶，佢話咁佢咪講啦，但係你漏咗喎，我話係對話啊嘛，嗱外交咧就係得個講字嘅啫，你就話俾品神，然後就話晒俾佢聽咁如果你講佢就幫你做，咁咪跳翻轉頭，你係佢個上帝。好啦，嗱呢啲就外教人嘅諗法，好啦，咁即係聖經上帝係點樣嘅咧？係對話，咦？咁除咗講仲要聽喎，咁你冇聽咧？係啦，就係呢樣嘢啦。好啦，咁其實實質上係咩咧？牧師咧食晒啦，我真係肚餓咯，咁佢咪禱告咯，咁而佢喺禱告嗰陣時，上帝同佢對話，係啦，咁咧其實喺嗰個禱告個對話裏邊咧，係啦，其實牧師將上帝嘅意思講咗出嚟，因為既然你聽到咯，咁你咪會回應佢啊，係咪？咁你回應佢之後，你可能唔係好同意佢講法，唔係喎，我真係好想食牛扒啊，係不如你幫我醫咗個胃先啦。咁上帝話唔係喎，你應該食粥噶喎，你唔應該食牛扒住喎，咁樣你咩理由要食牛扒？因為我好耐冇食肉，因為咧我已經好瘦弱啦，我想食多啲肉，不如咁樣咧，牛肉粥咧得唔得啊？咁樣咁都可能好喎，咁一樣得即係其實係一個對答嚟嘅即係你同上帝係一個對答咁上帝話俾你聽，喂，你其實應該食粥喎即係牛肉粥就唔係食牛扒咁樣。好啦，咁其實牧師嗰個 case 咧就咩咧？其實佢喺對答嗰陣時候咧，佢已經知道上帝認咗佢咧，佢知道咧上帝一早已經知道佢要嘅嘢。咁其實咧牧師禱告嗰時，佢已經知道咧佢會有嘢食，不過咧佢唔知點樣出現嘅啫咁點都知第二朝佢就發現有個人已經一早已經行咗成日。佢都未禱告之前已經行咗成日，到佢禱告嗰陣時候，第二朝佢就見到有嘢食啦。咁所以咧，其實真正嘅禱告咧，係你肯唔肯聽？耳仔緊要過講。我時都同大家講，究竟上帝同你講嘢，你有冇聽啫㗎？好啦，嗱，聖經呢度好得意喎咁咪話嗰個官係嘛又唔懼怕神，又唔尊重人，係咪最後都要嗌都嗌到佢要認你啦，係咪？好似我哋要去煩上帝咁樣好嗱，咁第一件事我再提過就係，因為咧我哋好多嗰啲即係用外教嘅人去諗法去即係睇禱告咧就係即係我哋嗌佢噶嘛，係咪？咁所以咧但係喺聖經嘅禱告係要聽啊嘛，係咪咁如果我哋用外教嘅人品完之後唔 work 嘅即係最多可能品一兩次都唔 work， 咁你唔會再品噶咯。咁耶穌就提醒我哋啲信徒，喂，你要不斷要同上帝傾偈你唔係淨係講你要聽係啦。咁所以咧佢就叫我哋常常禱告，唔好灰心，因為咧重點係我哋以為上帝聽唔到，其實唔係上帝聽唔到，係我哋聽唔到。係啦，我哋聽唔到，唔係佢聽唔到。所以你要常常禱告，你要留心上帝同你講乜嘢。OK， 好啦，咁佢話個寡婦嗌佢啊嘛咁最後佢都要應佢啦好啦，咁好啦嗱，咁當然啦，呢一度咧係好明顯係勸人哋咧就係唔好灰心去禱告嘅
咁如果你明白咗真正嘅禱告就係好似我頭先咁講嘅話咧，究竟邊個係一個不義嘅官咧？好似喺呢度好似代表上帝係嘛？似乎我哋唔肯聽人講嗰個，或者唔肯聽人講個，好似係我哋喎，好似係我哋係不義嘅官喎，又唔怕神，又唔尊重世人，係咪啊？咁所以咧啊，咁啊個寡婦一定係即係禱告申冤啊！咁啊上帝聽到，咁啊上帝咪走去煩嗰個啊個不義嘅官咯，係咪？係啦。咁所以係唔肯聽人講嘢嗰個咧，其實係我哋啊。咁所以咧，即係希望大家喺呢度領會一下嚇。原來咧我哋個禱告咧，我差唔多肯定啊。你講乜嘢，個心諗乜嘢，上帝一早就知道，係啦，係爭在我哋有冇聽啫，係咪？好啦，嗱喺呢個新正頭裏邊啊。咁我哋好多啲祝福嘅説話啦嚇，身壯力健啊，龍馬精神，心想事成，青春常駐。嗱呢啲都係我哋嘅人啊渴望嘅事嚇。咁重點就係當然你有個好嘅心係好嘅，係啦，但係亦都啊，即係如果將你呢個期盼啊嚇交俾上帝，而當佢係禱告啊，咁就留心下上帝點樣提醒你，點樣可以心想事成啦。係啦，就好似頭先我話，你有個胃又有事，又想食牛扒啊，上帝就建議你，不如你食牛肉粥咧。咁你肯唔肯聽咧？你肯聽，你個胃咪又好咯，你又可以多啲營養啦，係咪嚇？咁所以咧，即係希望用呢個新嘅角度去睇我哋嘅。即係我哋嘅即係祝福啊，祈願啊，希望啊，大家今年啊，心想事成啊，心想點可以事成，係要靠聽，唔係靠講。好，分享到呢度為止，下次再見，拜拜。